歡迎各位小朋友、大朋友收聽阿貓阿狗說故事。今日我哋要講嘅故事係不要説謊。喺餵食村裏面住咗好多快樂嘅小動物，其中有一隻狗狗叫德德。德德係一隻活潑嘅小狗，不過德德有一個毛病，就係當佢做錯事嘅時候，總喜歡找藉口，甚至講大話嚟到掩飾自己嘅錯誤。有一日，德德喺屋企裏面玩波波，個波砰一聲碌咗落台底，德德用力一撲，結果砰！台上面嘅花樽跌咗落地下，打碎晒啦！德德嚇到碌大隻眼，哎呀，慘啦慘啦！媽媽一定鬧死我，點算啊？德德心裏面好驚好驚。呢個時候，媽媽嘅腳步聲就越嚟越近。德德慌張咁樣將爛咗嘅玻璃碎掃入梳化底。媽媽行咗入嚟問德德：德德啊，頭先咩聲啊？係咪有嘢打爛咗啊？德德緊張咁樣搖頭：冇啊冇。頭先係電視機聲啫。呢個係德德講嘅第一個大話。媽媽冇懷疑，佢轉身返去煮飯。德德鬆咗一口氣，不過又覺得有啲不安，心裏面好似多咗一塊石頭。食咗午飯之後，媽媽開始揾嗰個花樽。咦？點解個花樽唔見咗嘅？德德，你知唔知個花樽放咗喺邊啊？德德心裏面諗：係啦，唔可以俾媽媽知道我將個花樽打爛啊！德德口窒窒咁樣回答：其實呢，頭先有一陣大風吹咗入嚟，將個花樽吹咗落地下，個花樽打爛咗咯。媽媽有啲疑惑：嗰個窗我哋一直都係閂埋㗎，我哋從來都冇打開過，點會有風吹到入嚟啊？德德，你係咪有咩事瞞住媽媽？德德又疑疑嘢嘢咁樣回答：其實呢，尋日小雞嚟玩嗰陣呢，好似唔小心整跌咗個花樽咯。德德一連講咗2個大話，個心好唔舒服，有啲內疚。媽媽聽得出德德可能喺度講大話，心裏面有啲嬲。哦，係啊，係小雞整爛㗎。咁你點解唔一早講啊？我聽日仲請咗佢過嚟食蛋糕啊！德德心裏面諗，聽日小雞嚟到屋企之後，佢講句大話就會俾人拆穿，心裏面好擔心，成晚都瞓唔着。佢開始諗：如果我一開始就老老實實認錯，咁就唔使講咁多個大話啦。第2日，小雞真係嚟咗。小雞笑住同德德講：德德，早2日我哋玩得好開心，我今日帶咗魚乾嚟送俾你耶！德德嘅媽媽就皺住眉頭同小雞講：小雞啊，早2日你係咪打爛咗個花樽啊？小雞一臉疑惑，唔知發生咩事。吓？咩花樽啊？我冇見過喎。更加冇打爛咩花樽喎。德德嘅心卜卜卜卜咁樣跳，佢知道佢講嘅大話好快就瞞唔住啦。德德急急忙忙插嘴：唔係啊，我記錯咗，係前晚有個小偷喺個窗嗰度爬入嚟，整爛咗個花樽啊！呢個係德德講嘅第4個大話。媽媽同小雞都呆咗。媽媽問德德：咩話？有小偷？咁我哋要報警啦！德德，你諗清楚，係咪真係有小偷？如果係，我哋就要請警察叔叔嚟屋企啦。媽媽其實心裏面已經知道德德喺度講大話，而且仲一連講咗好多個大話。媽媽心裏面好嬲，亦都好傷心。
希望德德喺最後一刻可以講出真話。德德好驚，低下頭，細細聲講：對唔住啊，媽媽，係我唔小心打爛咗個花樽，但係我驚俾你鬧，所以講咗大話。講咗一個之後，點知又要講第二個、第三個，我好後悔。我好後悔冇一開始就老老實實承認錯誤，講咗大話。我唔想再講大話咧。德德喊住，眼淚一滴一滴落下。媽媽輕輕抱住德德。德德，你講咗一個又一個大話，媽媽真係好嬲，同時好傷心。你點會變成咁㗎？其實花樽打爛咗冇關係，如果你一開始就誠誠實實講出真相，媽媽並唔會鬧你。德德抹住眼淚講：我知啦，媽媽，以後我都唔講大話啦。講大話真係令到件事越嚟越差，而且講咗大話之後，心裏面好難受。個心好似有一嚿好重嘅石頭，成日都擔心俾人拆穿大話。對唔住啊！講出真相之後，德德覺得心裏面嗰塊大石頭好似消失咗，嗰種輕鬆嘅感覺比咩都舒服。從嗰日開始，德德學識咗要誠實，從此唔敢再講大話。即使做錯事，佢都會勇於承認。因為佢明白咗一個小小嘅大話就會好似雪球一樣越滾越大，講咗一次大話就會用更加多嘅大話去到掩飾。講真話雖然有時可能要因為自己做錯嘅事被責罰，但係講大話令人更難受。小朋友，誠實係做人最基本嘅原則。一個小小嘅大話會演變成第二個、第三個，甚至更多嘅大話，到最後甚至連自己都分唔清真假。講真話或者會俾人鬧，但嗰啲都係短暫嘅。但係如果講大話，就會永遠受良心責備，令家人同埋朋友唔再信任自己。誠實係一種勇氣，只有誠實嘅人先至會俾人信任、被尊重同埋俾人愛錫。希望聽完呢個故仔之後，你哋都會做一個誠實嘅人。好啦，小朋友，而家問下你哋關於頭先故仔嘅內容。故事裡面小狗德德一開始點解會講大話啊？佢係咪做錯咗啲乜嘢而驚俾人鬧，所以講大話呢？你覺得德德係講咗大話之後，佢心裡面開唔開心啊？如果你係德德，唔小心整爛咗個花樽，你又會點樣做呢？今日嘅故仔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喜歡，請點讚同埋訂閱呢個頻道，分享俾其他朋友。我哋下次再見。